兄弟姊妹，天变地变咯，你就係熱到暗，都係水災咯。啊，大家要去小心哦，碰到啲水災啊，呢個慢慢都呢番啦，一年啦，啲啊，大家要記得，你啊講到3月了，啲水啊樣樣落。颱風把大水啊啦，大家講啊，颱風把大水落就向條道啊，大家過嶺嘅過崖嶺沙要小心哦。哦，啊，呢畢竟都係今年一吐水人都係多水災哦。哦，啊，我是祝福大家啦，嗬，尤其安大吉啦，保災保能啊，嗬。啊！啲水災慢慢突然間哦，就算落條堅啊，大家落咗家暗時5點樣分講哦，大家樣講哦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小心啲哦，感謝。